受苦的心志，彼得前書4章1節，基督既在肉身受苦，你們也當將這樣的心志作為兵器，因為在肉身受苦的，就已經與罪斷絕了。請我哋一齊嚟思想神嘅愛子耶穌基督，既然喺肉身受苦，咁何況係我哋呢？我哋點能夠可以超越主而逃避走主道路所面對嘅苦難呢？正如主喺馬太福音10章24節嗰度話：學生不能高過先生，僕人不能高過主人。我哋嘅恩主已經為我哋留下咗美好嘅榜樣，要我哋去跟隨佢嘅腳蹤嚟行。並且佢已經清楚咁向所有跟隨佢嘅人表明，跟隨佢係要付代價，要面對苦難嘅，要走十字架嘅道路。今日當你喺跟隨主嘅路上遭遇到苦難，唔好以為係好稀奇嘅事，似乎係遇見咗非常嘅事情啦。因為神嘅旨意乃係要我哋經過苦難之後，生命得以成熟，更加認識佢，將來有份於承受天上嘅榮耀基業。為此，我哋應該祈求主賜俾我哋有受苦嘅心志，因為咁樣嘅心志既能討神嘅喜悅，又可以好似兵器一樣勝過撒旦嘅試探。如果我哋冇受苦嘅心志，就好難走主嘅道路。一遇到苦難，就會立刻跌倒，甚至犯罪埋怨神。現今世代好多嘅基督徒嘅光景正係咁樣嘅，缺少為主受苦嘅心志，因此一遇到病痛、失意、逆境、損失、侍奉中嘅困難，以及禱告未得到答應，就立刻灰心退後啦，更加講唔上為主受逼迫、受損失。求主賜俾我哋有咁樣為佢受苦嘅心志，令到我哋能夠靠住佢，天天都甘心樂意咁背起自己嘅十字架嚟跟隨佢。請謹記，苦難係化妝咗嘅祝福，令到我哋更加親近神，更加經歷到神，而且勝過罪，同罪斷絕啦。親愛嘅主，感謝你為我哋受苦，並且留下榜樣。求你賜下受苦嘅心志，做我哋嘅兵器，令到我哋喺逆境中唔會灰心，能夠天天背起十字架跟隨你，喺苦難中經歷你嗰份化妝嘅祝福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阿門。